搭咗8個鐘頭機嚟到呢個多哈機場，但係呢陣間呢過3、4個鐘之後呢，我哋又要出發去呢個倫敦嘅，所以下步會呢殺個人先，咁我哋陣間攰先。我哋又嚟啦 ，rock 啦！而家咩鐘數啊？6點幾歐洲 perfect 啦，呢個夏天係可以去到好夜都仲係好光嘛。我咧係搭咗20個鐘頭機，而家就喺民宿附近，哇好靚啊啲顏色。咁而家就諗緊去呢個可芬園附近嗰度行一陣，同埋咧我 book 咗8點3有個 rock and soul 啊，死都唔記得個名。嘅炸魚薯條啦，真係好出名嘅炸魚薯條，咁起碼叫有啲嘢食下咯。香港見到雙層巴士，做英國嘢，第一次呢個超興奮，係啦，我哋陣間我有自己私人嘅廁所嘅，呢間房嚟喎，有衣櫃啦，幾好㗎。然後我可以用個廁所啦，個廁所都係我嘅，喺間房隔離嘅。咁上多一陣少少咧，咁隔離係人哋嘅房，我就唔影啦。我仲可以用埋個廚房，同埋呢度有個 living room 嘅地方。咁可能我陣間買啲嘢翻嚟喺度雪啦。係啊。咁出邊其實個 view 都好靚，坐喺度都好悠閒。我發覺原來都唔係講笑，真係好熱。呢度就係出邊個景嚟嘅，可能陣間換翻條短褲，同埋問下房東有冇洗衣機可以借嘅。如果我洗咗啲衫咧，我諗我應該都會睇下佢俾唔俾我攞出去，因為呢個應該都可以進出嘅範圍嚟嘅。